安子維同學，請你講下你嘅感受。好差啊！我點咗幾嚿呢啲落去，冇興趣再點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辣到我把聲影沙咗。即係繼續講啊！其實你可以唔使加水嘅，因為我哋呢碗嘢係愛嚟做呢個樣嘅啫。仲有我哋發現咗一樣嘢嘅，就係辣係可以 denature 鋪田，鋪田亦都可以解辣。你唔覺得佢？你知唔知中間個鍋點解熱得咁慢啊？靠呢啲嚟做熟佢啊嘛。係啊。即係我哋有排都唔使食。好啦。但我想話佢咁樣倒啲水落嚟，我就好 sure 佢其實呢兜嘢係一定會熱。其實係㗎。點解你其實係嘅？我相信咯。係啦，但係我想話係辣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下次我淨係會叫白鍋。好。好難受啊！我由頭到尾都係食白鍋嘅，我唔會介意。好苦啊，同埋啲辣。